確啦！我哋又去旅行啦，今朝4點鐘就起身出發啦。你去邊？唔識我咁唔去啦。要 band 啊？係啦。天都未光咧，就到機場啦。band 台你想唔想去啊？好嘢，你同邊個去啊？Yula 喺嗰度啦，我同 Yula 一齊去係咪啊？見到 Yula 啦，今次我哋同 Yula 一家一齊去6日5夜泰國曼谷旅行。雖然仲係曼谷嘅雨季，但係今日天氣都好好，又唔太熱。我哋話咁快就到曼谷機場啦。跟住我哋就搭機場鐵路去市中心嘅 Phaya-Thai 站，大概45分鐘就到酒店啦。今次我哋都係住返上次住過嘅 Eastin Grand Hotel Phaya-Thai，呢間酒店都仲係好新㗎，去機場非常之方便，早餐超豐富，上次都住得好滿意啊！今次住40樓，可以睇晒全曼谷嘅景色。喺酒店安頓完，我哋就出發去Siam Paragon食飯同行下。行完一陣之後呢，我哋就到今晚嘅重頭戲啦。我哋今晚去被譽為曼谷自助餐嘅天花板，就係位於機場 Amarin 嘅 Copper Buffet。呢個自助餐真係好誇張啊，應該有過百種選擇。除咗自己去櫃台攞嘢食之外，大部分都係去櫃位落 order， 再等人送去位度。呢個就係好多人介紹嘅黃牛船面啦。仲有咧呢個黑松露湯啦，超級好味啊！每一碟嘢食嘅擺盤都好似 fine dining 咁啊！哇！細蛋飯、和牛壽司，大過隻手，好味。點食啊？點樣食啊？就咁夾起嚟食咯。用個口食咯，點食啊？邊有嚿飯㗎係嘛？係啊。成個塞落去。你可以塞落鼻哥窿都得嘅，你中意啊？好味喎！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太飽啦！食完飯送埋啲細路返酒店後，就做埋今日最後一個節目啦。冇錯，就係去按摩。今次去鹽山介紹嘅一間喺亞速站隔離嘅叫 Marka Spa。按完之後呢，就返酒店，就咁完成第一日嘅行程。第二日呢，一早首先去位於酒店5樓嘅 market 食早餐。呢度嘅早餐選擇非常之多，有壽司冷盤、泰國嘅炒粉同飯，用咗新鮮嘅果汁。Rihanna 唱生日歌，預祝姐姐聽日生日。食完早餐，我哋就出發去第一個行程 One Bangkok。揾咗間泰菜餐廳食個午飯，跟住就俾2個細路放電。冇錯，就係 Harbourland 啦！呢間係全曼谷最新嗰間 Harbourland， 係小朋友同大朋友放電嘅好地方。你睇下 Yula 同 Rihanna 同佢哋嘅家長玩得幾開心。
Rihanna 都忍唔住要高歌曲 Let It Go。放完電呢，我哋就喺 One Bangkok 行咗一陣。跟住又係時候補充體力啦。我哋今晚約咗一間喺 Central World 嘅日式放題，呢間放題都好推薦啊！魚生都好新鮮，炭燒和牛都好好食。喺出邊啦，就係有魚生任攞，仲有一大碗三文魚子任筆。三文魚子任筆，蝦任筆，超正！食完咁豐富嘅晚餐之後，我哋就返酒店休息，準備聽日精彩嘅行程。今日我哋參加咗一個1日團去北壁虎睇動物園，車程要成2個幾鐘。第一站，我哋首先去一個網紅打卡餐廳飲下嘢，打下卡。我哋喺鄰近緬甸邊緣嘅泰國邊緣，鄰近緬甸嘅網紅餐廳啊！呢度都真係幾寫意㗎，嚟影下相、飲下嘢，甚至瞓覺都唔錯。跟住導遊就帶我哋去附近嘅地道餐廳食個午飯先，食到成台嘢都係600幾泰銖，即係100幾蚊港紙，超級抵啊！跟住就到今日嘅重頭戲，坐車入去動物園，近距離接觸動物。哈哈！我哋被長頸鹿圍攻啊，場面好混亂啊！啊 ！My God！Rihanna 嚇到自己匿埋喺樓梯，你睇下 Yula 幾淡定。俾長頸鹿攻擊。呢度咁高嘅同埋後面冇嘅。跟住我哋可以近距離同埋長頸鹿斑馬影相。Rihanna 都係睇返馬騮啱佢啲㗎。之後威埋獅子呢，我哋就去最後一個景點，著名嘅桂河大橋。亦即係2戰時嘅死亡鐵路，終於完成今日嘅行程，坐車返酒店休息啦。第4日一食完早餐 ，Rihanna 一見到泳池就即刻除晒啲衫，跳落泳池玩。咁跟住我哋咧就 call 車咧去吞武里海鮮市場。呢個係一個超大嘅海鮮同埋熟食市場。我哋首先喺一檔揀咗新鮮嘅大頭河蝦，即叫即煮㗎。 1 and 70
仲揀咗椒鹽瀨尿蝦。你哋睇下隻河蝦幾多蝦膏，超好味 ，Rihanna 都好中意食。食完咩嘢？你食咗咩啊？你問呢度，你食咗咩啊？食咗蝦蝦係咪？食咗蝦蝦會點㗎？笑蝦，笑蝦蝦，哇！叫你笑蝦蝦定啲咩眼神嚟？咩眼神啊？咩？哎呀，醜怪！跟住我哋就去 Icon CM 行下。今日嘅行程比較輕鬆，之後我哋就返酒店叫外賣。我哋兩位媽媽就去咗附近嘅一間按摩店按摩，留返啲爸爸睇女，爽啊！今日第5日，我哋首先去參加個半日團，嚟一個泰國文化之旅。第一站，我哋去曼谷嘅大皇宮。Rihanna 緊度為阿媽祈福啦！因為你驚咩嘢啊？驚船喎！呢個驚船啊！之後呢，我哋就坐船呢到對面嘅鄭王廟。跟住我哋就返酒店休息啦。返到酒店，先到樓下間 Outside 要食個甜品先。跟住就帶 Rihanna 去泳池玩下水。趁仲有時間就去 Candice 介紹嘅喺酒店附近嘅按摩店做個按摩。我明呢間嘢好舒服，點啊？都massage，呢個揾壓頸，我技師叫壓頸。今晚去鹽山 book 咗嘅一間燒肉店食晚飯。book 咗一間包房，有小朋友就啱晒。
係加咗泰式辣醬嘅間。鹽生就食生紅面咁食嘅，行開遠少少唔該，咁樣咧。好味。一流。餐廳送咗一個牛舌蛋糕俾我哋慶祝生日。當然，鹽生都準備咗一個好靚嘅生日蛋糕啦。又係食得好飽嘅一個夜晚。今日咧係第6日，亦都係行程嘅最後一日。我哋把握時間，一朝早就去扎道扎行下，跟住喺附近食埋午飯咧，就坐車出發去機場啦。使唔使留喺度啊？使唔使翻屋企啊？今次曼谷之旅又係一個好滿足、好充實嘅行程，有 Yula 全程一齊玩 ，Rihanna 都玩得好開心，期望下次再有機會一齊去旅行。Sassy baby，Sassy baby。